有啲人嘅人生唔係冇努力，唔係冇方向，而係成世都未等到個世界望佢一眼。如果個世界將成功定義為一定要俾人見到，一定要俾人記得，咁呢啲人仲算唔算叫失敗呢？我今日想講嘅就係一個咁嘅人，佢叫山內房治郎，Yamauchi Fusajiro，任天堂嘅創立人。1889年，日本京都，山內房治郎開咗一間好細嘅鋪頭，冇招牌，亦都冇咩遠景。佢做嘅唔係關於啲咩科技，唔係啲咩娛樂，更加唔係講咩未來。佢做嘅係只係一啲叫花牌，係日文叫做Hanafuda，係一種好似我哋而家流行嘅啤牌嘅形式，但係佢唔係用 Jiggly King，佢用日本有啲花、有啲草或者係日本嘅文化上嘅嘢做背景，係同啤牌嘅原理一樣，亦都可以進行一啲唔同嘅遊戲。喺嗰陣時，呢樣嘢亦都唔係一啲咩高尚嘅玩意，有啲人更加會覺得係比較偏門，因為可能佢夾雜咗有啲叫 gamble， 即係可能有賭博成分嘅嘢喺度，所以冇人覺得呢樣嘢將來會改變到個世界。但係佢亦都冇諗住做其他嘢，因為佢唔係想成為啲咩偉大嘅人，佢淨係想好普通，好好咁活落去。山內房治郎嘅人生，如果你用今日嘅標準去睇，你會覺得係好悶，因為佢每日嘅 schedule 都係一模一樣，每日返鋪頭做牌，然後賣啲牌出去收貨，然後收錢。佢冇創造任何創業上嘅神話，亦冇突破啲咩轉型，冇人寫佢傳記。世界喺度轉緊，日本喺度變緊，但佢亦都好似係喺原地，乜都冇做過。我哋可以話佢睇嘢睇得唔夠遠，又或者可以話佢保守。但係問題係，如果連佢自己都唔知未來會發生啲咩事，佢又點樣可以睇得遠呢？當時山內房治郎就係一個咁樣嘅人，對於佢嚟講，空白期唔係幾年，係一世。因為佢從來都冇等到一個爆發嘅機會，亦都冇試過俾世界認同。佢嘅人生可以話冇等過成功呢個字。佢做嘅只係做一樣嘢，就係守住公司，唔好令公司死。就咁聽落好似好低要求，但係其實都係一件好殘酷嘅事嚟嘅。因為手比我哋衝出去呢係更加孤獨，因為你要長年累積喺度做一樣重複嘅動作。而山內房治郎喺過身嘅時候，任天堂仍然係一間做紙牌嘅公司，冇任何電子遊戲，更加冇而家嘅 Switch。如果用今日嘅角度去睇，好多人會話你做錯方向，你冇趕上嘅時代。但係如果冇佢，後邊嘅一切根本唔會發生。我成日喺度諗一個問題：如果一個人一世都未見過自己嘅成功，但係佢做嘅嘢最後改變咗個世界，咁佢算唔算成功呢？又或者成功本身從來唔係俾開始嗰個人睇，有啲人嘅任務就係撐到下一代嘅出現。如果大家而家行緊一條差唔多嘅路，冇人睇，冇人等，亦都冇人證明你行得啱唔啱，大家可能會開始懷疑自己，我哋係咪行錯咗？我哋做錯啲咩？係咪我哋唔夠叻？但係山內房治郎嘅人生提醒咗我一樣嘢，唔係所有路都要即刻證明到自己有用。任天堂最後發展成一間點樣嘅公司，我哋亦都知道。而任天堂可以存在到嗰一刻嘅時候，唔係因為佢哋有咩高見，有咩策略，係因為有人撐過咗一段冇人支持嘅時間。山內房治郎可以話冇留低任何名言，冇留低任何哲學，但係佢嘅人生本身就係一句說話。有啲人唔係為咗掌聲而生存，佢哋只不過係為咗唔好消失而生活。如果大家而家做緊嘅嘢係冇人理解、冇人期待，甚至係冇人知道，我哋唔係一定行錯㗎，可能只不過行嘅時間喺前邊。我哋講嘅從來都唔係成唔成功，我哋講嘅係無論發生啲咩事，到底我哋值唔值得繼續行落去。如果你哋中意今集嘅，麻煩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個頻道啊，因為你哋嘅支持對我嘅創作真係好重要。呢度係福利人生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